Hello， 大家好，我係黃擊凡，歡迎嚟到豁達茶記。今日同我哋一齊行入豁達音樂時代嘅咧，又係我哋嘅老朋友 Spectral 啦。Hello， 歡迎你哋。同埋我哋今次同上一次同嘅歌單係特登玩一啲比較舊嘅歌啦，咁啊帶俾大家好似一個唔同嘅感覺咯。因為知道佢哋有啲人咧都 request 我哋去玩一啲歌，係咁就順應下民意咯。即係證明你哋係真係有睇大家嘅留言嘅其喎。實我哋唔係話個個都覆到，因為太多，咁就係，但係我哋都會聽到大家嘅聲音，都會回應㗎。即係大家只要係不停咁敲碗咧，就會敲碗成功㗎。冇錯。以及有啲歌會唔會真係多 fans 留言就選擇咗會喺個歌單度出現？例如今次我哋其實上一次廣州其實有擺落去個歌單度嘅，但係咧唔夠時間，咁就冇玩到。今次就好多聽眾都話好想聽翻，咁啊今次特登就擺喺中間，一定玩到啦今次。好似阿達明都有啲嘢係你估唔到嘅喎，即係竟然有隻歌大家係識唱嘅。係啊，快樂症候群啦，今次特登都睇到好多留言話想聽快樂症候群，佢係我哋第一隻碟，即係都幾年前比較舊嘅歌嚟嘅。咁啊玩嘅時候見到大家個嘴咧都噏下識唱啲歌詞，係啊，我覺得都好驚喜啊，係啊，即係例如我哋玩咗一啲舊啲嘅歌，但係有啲新啲嘅歌又未玩，可能聽晚就會玩就有新啲嘅機歌會啦，係啦。咁其實咧都有一 part 係專門講愛情啦，係都市愛情世界。咁其實 Spectral 呢種都會愛情感嘅定位，佢越來越明顯咯。大家只要諗起呢方面嘅歌，就會聽 Spectral 咁樣。係，我哋都好感恩，因為其實呢個都係我哋即係撞出嚟啊！因為其實一開始我哋只不過係想將我哋嘅生活嘅一啲瑣事、一啲愛情去寫入我哋嘅歌度，點知寫下變咗個 brand，係咁其實係多得大家支持先可以有呢一步咯。冇錯，係而且係表述咗大家一段關係嘅唔同階段啦，係啦由拍拖跟住可能分開，然後又掛住對方，跟住又想翻撻啊係啦，各種嘅故事咁樣。即係台下我見到好多人都唱到勁大聲，大聲過你哋。係，我都專登係有一 part 除低咗耳機聽佢哋唱，原來係真係好感動㗎。咁嗰一刻嘅感受係點樣？我冇諗過大家係咁熱情去唱啦，同埋好踴躍去唱，表達俾我哋聽，佢係我哋嘅 fans，係我哋嘅聽眾咯，嗰個感覺係真係感觸。其實都好開心嘅，因為其實我哋寫歌嘅時候呢，通常我哋都係着重於我哋想表達我哋嘅感受多啲。但係去到做 show 先發現原來有咁多人同我哋有同一個感覺，特別係有共鳴，特別係影相嘅時候，有人會行埋同我哋講話，哇！真係好痛啊，原來。影完就唔同啦。係啊，所以就發現原來大家聽我哋嘅歌都會有咁嘅感覺。係，所以唱不利痛可能都要除一除耳機。要㗎，聽下大家有幾痛，感受下佢哋。同埋我一起 intro 嘅時候咧，我已經聽到樂迷話好痛啊咁樣㗎，有聽到㗎，係。舊歌我都有除耳機，係因為我哋其實都係好耐未玩過呢個，咁就係對大家都識唱，咁就真係一個真 fans。咁 rehearsal 嗰時會唔會 record 翻一啲當時寫呢啲歌嘅回憶？其實有㗎，因為《快樂症候群》係我入隊嘅第一首錄嘅歌嚟嘅。2018年2018年係，所以當我哋其實係好開心，即係一夾翻 band 嘅時候咧，就攞翻嗰種感覺。我見到你勁興奮嘅嗰時夾。係啊，正啊，真係好興奮。仲要咧，我嗰陣時咧，因為都唔記得啲嘢點彈啦。咁嗰陣時咧，我哋有個白板嘅，就寫低啲 chord。跟住我睇翻2018年嘅相簿，就好彩揾得翻啲 chord。如果唔係，如果唔係就彈翻㗎啦。咁都揾到，多謝雲盤啦。冇錯。同埋揾翻嗰幅相咧，你會覺得真係嗰個回憶翻晒。因為我哋以前夾 band 真係睇住個白板夾，係有感覺。冇錯。咁其實我見到阿偉賢都話彩排嗰時擔心個場咁大塞唔完，後尾發現咦原來係爆晒㗎。係呢度真係史上最爆係今日，我覺得啦。咁其實係塞到一個人都塞唔到㗎啦，多個都唔得。同埋我有啲朋友都嚟唔到，因為驚太多人。冇錯。係啊。咁諗住做好多謝聽眾們，多謝大家中意。好感人。所以為咗多謝佢哋，就要努力啲錄新專輯啦。呢4隻歌我哋都聽到，真係好不適喎，成長啲不適感出晒嚟㗎啦。我哋呢幾隻歌去組成嘅呢一張專輯係講關於我哋成長嘅各種不適啦。其實唔一定係包括愛情嘅，有朋友啦，有屋企人啦，有我哋嘅夢想啦。咁呢啲都係我哋好想寫嘅元素。咁係
點樣去溝通成隻碟嘅 concept 咧？同阿小童之間。其實開頭係我哋做完 COS 隻碟之後，就喺度諗究竟因為通常你完一隻碟就會好迷茫噶嘛，即係咁下一個 step 係啲咩咧？我哋想做啲咩咧？咁但係我哋自己坐低傾偈嘅時候就發現我哋呢一排自己嘅經歷都唔同咗，即係有屋企人啦，即係可能屋企有一啲事，大家嘅朋友圈都開始越嚟越細啦，越嚟越精簡啦。跟住我哋自己對於呢個社會或者我哋工作都會有啲新嘅體悟。我哋就決定其實我哋呢一隊 band 唔係淨係得愛情呢個元素噶嘛。咁不如講一啲我哋喺我哋成長當中遇到嘅一啲 struggle，我哋要面對嘅一啲嘢，例如孤獨感一樣嘅嘢。所以我哋就決定不如將呢啲嘢擺落去我哋隻碟度，希望大家都會聽到嘅時候都會覺得。係喎，呢個係我喎，冇錯。其實都係將我哋自己內心嘅嘢講出嚟咯，即係再唔係嗰啲即係可能大家平時聽我哋以前嘅歌都唔係好知道你自己想講乜咁嘅，今次係想自私少少嘅，想講我心入邊諗緊啲咩，話俾你知嘅，係可以話係 Special 確立自我認同嘅一張專輯啦，亦都好似康聰喺台上話齋，就係你哋嘅世界發生咗好多事，亦都希望喺音樂入邊可以幫大家聽緊歌嘅人放鬆生活或者工作上面一啲煩惱啦，包括佢哋嘅不適感，可能通過呢啲歌會變得冇咁不適，甚至係舒適啦。即係譬如係我哋遇到嘅不適，可以療愈佢哋嘅不適，咁更加好咯。咁就係孤獨遊咧，我見到係專登加咗一個 bass line 去俾大家有個強烈嘅對比感。呢段咁得意嘅設計係點樣嚟嘅？其實 bass line 呢一首歌落咗呢個 bass line 係想做一個因為不嬲咧 bass 貝斯咁可能大家認知同個 bass drum 地鼓係一齊緊扣連住一齊行嘅。今次就係想做一個冇咗套鼓啦，得翻個 bass line 自己一個好孤獨咁樣行緊個 line 咯。呢個就係今次嘅一個設計，係非常之高級啊！我覺得呢個設計同埋因為我哋好多歌都冇試過咁樣做法，咁有得個新嘅嘗試啦。bass 做主軸，咁所以會唔會今次喺音樂上每一隻都特登係有一啲聽起身好似不適，但其實又好適合嘅嘢咧？因為好似若果我們未曾遇過咧，係有 rap 嘅部分㗎嘛，冇人會預期到 Special 係有 rap 嘅嘢㗎。因為其實呢一首歌其實係做緊一個 style 叫 hip hop boom bap 嘅，係咁就我哋喺嗰度覺得 rap 呢樣嘢其實係好直接去表達個情感，因為呢首歌都比較直接嘅感覺嘅，咁就嗰度就用咗 rap 啦，少量啦，跟住之後就轉翻一啲比較catchy 啲嘅 hook line 咁。以及其實呢隻歌係受到前輩宋樂廷嘅一啲啟發 ，Life Struggle 咁樣。嗰陣時聽到呢首歌就覺得佢嗰個 style 其實都幾有型，就覺得原來其實 Special 可唔可以試下 rap hip hop 呢樣嘢咧？因為我哋就取向就係有少少 hip hop，但係唔會離開 band sound 呢個元素咯，所以兩者 mix 埋一齊嘅時候，你就聽到若果呢首歌。咁孤獨遊都有提到一啲滯留嘅人嘅概念啦，同 Oscar 之間係點樣去溝通呢個歌詞最後嘅成品咧？我哋開頭同 Oscar 傾嘅時候，其實講咗一啲簡單一句啫，就係我想做一首歌係講一啲我被逼孤獨。我嘗試孤獨，但係原來發覺最尾我唔可以孤獨。呢個就係成首歌嘅中心思想。其實幾似你啊，我覺得，因為佢咧，佢係唔可以一個人瞓酒店房㗎，佢比較怕孤獨㗎，佢真係比較怕孤獨。會好驚嘅，係啊，歡迎。咁你一般會選係嘛？歡迎傾偈。嗱，呢度有3個俾你選，你會選邊個咧？3個一齊啦。OK。咁怕孤獨咧，就要多啲睇 Special 嘅演出啦。嚟緊除咗專場，都有機會去更多嘅音樂節啊，或者更多唔同嘅場地去演出喎。興唔興奮？期唔期待咧？興奮，因為下邊萬幾人㗎喎，有機會。好正嘅，都十分之期待。冇錯，以及觀眾會俾好多即時嘅 feedback 你啦。係啦，因為有啲可能第一次聽，同埋玩音樂節咧，你又可以同第啲樂隊去交流，冇錯，交流，其實都個感覺係幾興奮。
可以喺現場見識到其他樂隊係啊嘅，即係唔使聽網上聽啊，係係啦啦，可以見到佢即係個表演啊，即係肉體個表演係點樣啊，即係除咗音樂之外，可以睇佢個 performance 咯。係啊，就 OK。最期待係我哋可以攞住隻碟嚟巡演咯。係啊，因為好多 friend 今日同我哋講實體碟咁樣。因為唔想淨係簽毛巾，想簽 CD。係，因為毛巾絕啊，CD 就易簽啲啊嘛。我哋毛巾好難簽啊，唔識廣東話理解唔到呢個絕字。好絕啊！冇錯，咁其實咧Spectral 都有好多新嘅唔同嘅作品啦，以及喺唔同嘅場地都會做好多新嘅嘗試啦。包括之前喺華納家族呢個演唱會，大家都覺得哇好正喎啲演出，同啲師兄師姐、師弟師妹嘅 crossover。自己有冇邊段係特別難忘嘅咧？哇！如果我自己最難忘，我當然係會選擇同阿雷嘅不離同啦。因為其實一開始佢安排唱呢首歌嘅時候，係我哋公司嘅 A&R 聽到阿雷喺錄音嘅時候唱不離同。佢話佢自己好中意，跟住我哋公司嘅同事聽到佢話好中意嘅時候，就安排咗呢次合作。所以我都好中意，好 appreciate 阿雷係中意不離同。呢個都係真嘅，因為其實聽翻嗰個版本咧，當陳雷一齊唱嘅時候咧，其實係個感覺好唔同啊！即係康聰嘅唱法同埋陳雷嘅唱法，其實係兩種表達緊同一個情感嘅嘢，係啊，所以係我聽到嘅時候都覺得好感動，係歇斯底里，係非常感動。我自己就最深刻係同大師兄 Dear Jane 係殺啦，即係同佢香港勁女 Dear Jane 合作係好好玩嘅，係即係你好少 show 係見到兩隊 band 一齊嘅，係嘅。今次感受到嗰個威力都幾勁。而且個 medley 係將華納上個世紀到而家幾十年嘅歌編晒入去，哇！啲回憶翻晒嚟。係啊，其實首首都識唱，冇錯會聽到首首。有好多都係我細個會聽嘅歌，即係我大個喺翻呢個台灣呢啲歌，我都覺得神奇啊！係咯，咦咁快大個頂級啊變到大個咯喎自己係啊，係咯，即係從一隊夾 band 嘅中學生去到成為一個國際公司嘅旗下藝人啦，都真係一個起飛啊，不停咁起飛㗎。係其實當初其實冇諗過，你點會諗到係咁樣？所以係音樂揀咗我哋。冇錯，咁希望大家都陪住 Spectral 繼續起飛啦。我哋下次再傾，拜拜。拜拜。